誒，你屋企係咪都係咁㗎？大家好似嚟自唔同星球咁，性格南轅北轍，古古怪怪，怪怪嘅 sticker， 係怪怪嘅造型，但呢份古怪又有啲可愛。明明喺同一個屋企，都要 send message。要啊！成日跳啲古怪舞，煮啲古怪嘢。媽，我啲 Parma ham 唔係用嚟俾你炒㗎。好味啊！唔去啊，唔去啊，好攰啊！成日口不對心，連要分開啦，都係咁，仲會掛住我㗎？唔會喎，咁你會唔會掛住我啊？我都唔會噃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用緊自己怪怪嘅方式去表達愛。因為好愛，所以可愛。我到咗啦，我都到啦。係或者我哋終會走向唔同嘅軌道，但總有一種引力喺月圓之下，將我哋拉返埋一齊。奇華至尊月餅，讓每種獨特圓滿每一家。